making of 嘅 making of 嘅 behind the scene 嘅 making of 嘅 making of 嘅 behind the scene。咁我就會諗晒當日呢，其實要捕捉到啲咩 shot，同埋現場我哋會做啲咩訪問嘅。翻到嚟就係細片啦、揀 shot，再睇翻啲 interview 同埋當日拍到嘅一啲 content，然後就去排嗰集嘅 flow。仲會有個助手啦，佢就係阿東啦，咁佢亦都係負責剪呢條片嘅 editor 啦，亦都係我覺得係呢條片嘅 director 啦。可能好悶呢就呢段。You shall not pass！ 發生緊咩事啊？MV 部分完成，但係其實拍完阿俊呢條嘢都未完，仲有好多 sponsor 嘅事要處理。依家做咩 process？ 我望邊部機好？你望我啊？望你啊！啊，依家但你個 min flow 差唔多。得啦。咁我哋團隊其實得2個人嘅啫，咁除咗我，仲有個不斷地俾我診過嚟拍嘢啊，不斷地俾我診過去剪片啦、睇 footage 啦，因為我哋一日咧可以拍1000條 footage，唔係2日拍1000條咁。要用一樣嘅時間去睇翻。如果話大唔大壓力咧，就都大嘅，即係都要時間去諗到底點樣 present 翻 Anton 個理念出嚟俾大家睇，又要用時間去理解下 Anton 啊，其他導演在場嘅無論揸機嘅美術嘅導演嘅，全部都係十分用心，所以我唔會話自己好辛苦。即係好辛苦，應該好大壓力添，因為好多 workload。因為佢同我講話飛棚第一日嗰條片已經有500條片，跟住應該日日睇、日日剪嘅。飛翻歌係咪？咁佢已經同埋講定，因為啲 schedule 有陣時 delay 緊咧，咁佢就已經話盡快有幾多就執幾多先咁咯。所以佢應該係最，同埋咧，我啱啱先 realize 咧，原來佢係喺晒我所有嘅 group 裏面咯，大部分同導演傾偈。咁所以其實佢一路要 follow 晒件事係都幾辛苦幾攰，因為其實佢一次過要，其實差唔多同我一齊 mon 住晒全個 project 咁樣嘅。咁例如每一個導演其實佢淨係 focus on 佢個 main 片啊嘛。咁但係 Joshua 其實又要知道嗰個導演做緊啲咩，跟住又要知道佢個花絮究竟交到啲咩好，會表達到我哋呢個 project 個態度同埋即係個 keep pushing 嗰個理念咁樣。咁其實佢係盡 cap 好多嘅 footage， 跟住又盡量幫我或者幫我哋全班人去表達呢件事。自己對 behind the scenes 嘅一啲諗法呢，就係我希望去交代到有啲 creative 嘅諗法，咁就包括係導演點睇首歌啊，導演同埋 Anton 佢哋喺由0去到100嘅過程，好跟進導演嘅諗法啦。因為其實好多導演咧喺現場嘅想法都係你捉摸唔到，亦都唔會即時就話到俾你聽個故事可能改咗點樣，個畫面做咗啲乜嘢，你係要自己去諗下，同埋你聽咗佢哋去原本講個故事之後呢，就要捉住佢條路咧去諗下，其實佢哋每個畫面或者每個 execution 係想做啲乜嘢。咁就最緊要就係當中要捕捉到一啲緊要嘅時刻啦，同埋捕捉到佢哋現場嘅一啲想法，揾到創作嘅一啲樽頸。然後當你有一個自由去玩一樣嘢，你係可以任你發揮嘅，就係睇下你可以去到幾盡。咁佢哋就係好享受呢個挑戰咯。呢個 project 對我嚟講係見到好多榜樣同埋好多學習嘅目標，咁呢個亦都係我最大嘅得著。behind the scenes 呢個位呢，其實就你喺現場，其實你唔係好 involved 嘅。當然你會知道個故事啦，會知道呢個畫面其實係講緊個故事邊 part 又好，
但係其實你喺嗰個 shooting schedule 入邊呢，其實你係唔受影響嘅，咁亦都有好大嘅自由度。咁就因為呢個自由度呢，先可以令我呢去見到大家創作時候嘅一啲 struggle 位，同埋點去解決、點去面對，包括咗有時可能係輕輕鬆鬆笑下玩下，佢捱過咗一啲辛苦嘅時候又好，真係好苦惱，真係好唔知點做嘅時候，有啲脾氣又好，其實都係一個過程咯。當見到佢哋走到最後嗰步嘅時候，其實即係對我嚟講呢，都係一個 support 咯。當我剪接嘅時候，見翻佢哋咁難捱都捱得過，咁自己就覺得其實我都冇藉口去話啲乜嘢，亦都唔會話辛苦。好多謝大家，8位導演同埋 Anton 啦，都真係一個十分好嘅榜樣。咁希望大家喺 Behind the Scenes 入邊呢，都可以感受到佢哋嘅創作嘅熱誠啦，佢哋對於創作嘅堅持啦。咁希望大家如果有一日到自己你都去做創作嘅，可能你都做得好辛苦嘅時候，都可以睇翻呢個 project，去鼓勵下自己，咁樣就係咁。拜。